大埔大火嗰單嘢，你覺得邊一個負最大責任啊？肯定就係工程嗰邊㗎啦，買網嗰個問題咯，安全網嗰個問題。買網嗰條友，可能大家唔知點解會無啦啦釀成到咁大嘅火，究竟關網事定係關竹棚事？我見到有好多人討論。咁我知你對呢一方面認識比較多。即係其實呢樣嘢，我覺得冇乜好討論嘅，因為我以前咧喺香港係有做材料檢測，真係去 lab 度燒嗰個 material， 睇下佢過唔過到 safety standard 嘅。好快就冇做啊，因為咧點解咧？個原因就係因為好毒啦。不過呢個另外一個故事啦，佢有幾個 scenario 會點樣 test 咧？就係你燒嗰個物料，即係你當係有個衣架啦，跟住佢燒係燒最釘釘嗰個位，最容易着火嘛。佢燒通常係3至5秒咁樣啦，佢係燒得着冚冚聲嘅。呢個 scenario one 啦，咁一定係 fail 噶啦。佢係易燃物件嚟嘅嗰個係。咁另一個就係可能佢燒，但係慢慢 creep 落去，佢燒得好慢。咁呢個可能 scenario two 啦。咁 scenario three 就係佢燒，但係只係燒咗幾秒，然之後咧佢會自己熄。點樣會自己熄咧？就係因為佢燒嘅時候會產生咗啲氣體啊，啲氣體係可以包住佢燃燒嘅嗰個點，令到佢唔會接觸到氧氣。咁佢冇氧氣咧，自然就唔會燒得着咯。阻燃物料應該要有嘅一個現象嚟嘅。最好嗰個就係你根本就燒唔着啦。今次網呢個咁樣，其實你應該燒少少就應該要佢有啲煙阻止佢再燒落去。如果英文嚟講就係叫做 self-extinguishing material 咯。可唔可以咁樣講咧？就係因為呢個網唔防火，所以成個火勢好快咁樣可以垂直咁樣向上升，然後就令到成間屋好似焗爐咁樣，俾所有嘅熱量咁樣包圍住。係可以咁講啊，同埋呢個係難搞嘅。點解咧？因為你諗下所有嗰啲火警嘅自動灑水系統啦，雖然我知道好多其實佢哋今次唔 work 啦，佢係灑唔到出邊噶嘛。咁咪出事咯！佢啲火喺窗口嗰度滲入嚟啊，同埋個溫度係由出邊咁樣去焗入嚟。啲人就係會教大家噶嘛，即係譬如話閂好門，跟住攞啲濕毛巾攝住，然之後你就開窗或者你要求救咁樣噶嘛。即係你以前教落大家嗰啲 protocol 你都跟唔到咯，因為個網佢唔防火啦，冇做到頭先我所講嗰樣嘢，所以就一燒就成支火煙通咁樣燒上去啊，就係咁。釀成咗今日呢個意外，其實係咪一句講晒就係呢個安全意識不足咧？你可以咁樣解讀咯。好多時候你判上判，你要攞到油水，你唯有就係喺材料上通減料咯。工人上你又盡量壓榨咯。以前可能香港都唔會有啲問題發生，而家就開始有啦。咁點解咧？我諗大家都心知肚明啦。以前就會重質，但係而家係可能你越平就越好咯。不過香港工程不嬲都係咁噶啦。講真，你即係佢投標噶嘛，投標咁你就係你要夠平咯。譬如話我仲讀緊書嗰陣時，仲有講到港鐵 support 咗月台啲螺絲冇扭晒入去噶嘛，咁都得噶嘛。嗰陣時已經開始有呢啲嘢嘅時候，所以我就一直我都覺得香港工程係越嚟越唔可信噶啦。有啲遺憾嘅睇到呢樣嘢就係香港竹棚呢樣嘢係一直以嚟都係俾人覺得係一個 engineering 嘅一奇蹟，好勁一個 practice 啊！即係其他外國人都會覺得哇呢個係香港特色啊，變到而家香港個 standard 就係咁樣咯，好可惜咯，只可以咁講咯。我呢度都希望大埔人加油咯，希望唔會再聽到有更加多嘅死傷意外啦。